韩国最耀眼香港之星颁奖典礼呢日举行，表扬本港娱乐圈嘅杰出作品及人物。开 TV 节目《健康关注组》荣获最耀眼电视资讯节目，节目监制陈家少率领一班主持人上台领奖。多谢开 TV 啦，因为呢个节目其实我哋都做咗年几噶啦，咁我哋都有好多季，都多谢观众支持，多谢珊姐，多谢 B 哥。咁讲紧嚟紧啊，呢一季啦，我哋会加强咗我哋嘅内容嘅，咁包括啦，希望啦可以邀请更加多嘅医生啦嚟到我哋节目啦，同我哋分享咧多啲嘅案例。系一个好有丰富嘅资讯性节目啦，就可以帮到好多观众，因为除咗预防咧，亦都可以话到俾大家知咧一啲治疗嘅方法。需要眼电视资讯。我都非常之開心啦，因為咧有六位娘娘教住我一個一子啦，咁所以咧我感到無比嘅壓力，但係亦都有無比嘅光榮嘅。大家都係非常之努力啊，同埋我可以學習到好多嘢啊，所以好開心啊，感謝感謝。好榮幸可以攞呢個獎啦，因為我係後期少少 join 呢個健康關注組啦，可以偷到光就好開心啦！呢個節目梗係實至名歸啦，即係所有健康大家都會最關注噶啦。大家其實有時睇我哋節目嘅時候，都可以試下啊，當一個係 body check 下自己有冇有呢啲情況，留意早啲留意，早啲治療咁樣咯，會好啲。咁能夠獲得今次嘅獎項咧，希望嚟緊都會越嚟越多嘅。咁都多謝各位觀眾同埋大家支持啦。仲有一位主持係冇嚟到嘅，就係嘉年興啦。精神長存啊！嘉年興演員獎項方面，林保怡同伍允龍獲最耀眼男演員，最耀眼女演員得主就係謝安琪同黃丹妮。阿 K 唔知演技備受關注，最近仲俾粉絲翻炒那些年同張繼聰打羽毛球嘅片段。事關教育局提議過壓止衝動嘅方法，包括去球場打羽毛球。張氏夫婦被粉絲追捧為羽毛球始祖啊！係好嘢嚟㗎，即係所以即係多謝啲 fans 幫我揾翻呢啲咁美好嘅回憶。多謝佢哋。呢定係張繼聰勁啲啊！打羽毛球。哦，佢勁好多，佢又因為佢又可以 moonwalk 住啊，即係 moonwalk 住咁樣嚟開波啊，咁樣佢勁好多。但係其實老實講，我自己細個係校隊嘅，即係都唔怕。老實講，我都係種子球員添咁咯。但係佢即係加少少moonwalk 喺裏邊咧，又的確係精彩啲嘅。而家有冇繼續都有呢一個運動啊？兩公婆。而家結咗婚，我話真係冇打羽毛球啦，真係冇玩咗第二啲運動，但都 keep 住運動嘅，大家放心。至於陶大宇同黃秋生就擔任頒獎嘉賓，早前有傳秋生健康響起警號，呢日見佢精神唔錯，仲向大家報平安。之前去台灣拍嘢啊，去台灣之前係差嘅，咁其實我喺香港做咗一個月運動，咁嗰個月入邊我減咗十磅，咁佢冇乜嘢。之前啊，連行路都有問題啊，其實老態啊，即係覺得氣促啊、膝頭哥痛啊、腳震啊，好似阿伯咁啊，淨係好似衰老到一個好似就死咁樣啊，好容易啊心跳啊、氣促啊咁樣，但係而家乜事都冇。歌影視全部都係你嘅拿手本戲嚟㗎嘛？咁啊，即係正如戲又冇佢哋咁好啦，嘅歌又冇佢哋唱得咁好啦，咁我都可以嚟到頒獎嘅，咁我即係我背後啊，真係一啲都唔簡單啦。唔係你背後唔簡單，係你輩份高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唔係開心嘅，因為我同主辦單位都好熟嘅，咁佢就話有冇興趣今日有一個大 party， 不如過嚟即係大家分享一下，去一齊參與一下，我話好啊。呢日頒獎禮星光熠熠，相當熱鬧，包括方力申、唐詩詠。李慧思當中，林海玲同盧信佑就奪得最耀眼新星獎。呢個獎都對我嚟講好有意義，因為佢話俾我聽，我其實繼續就自己安安靜靜咁樣，好 calm 咁樣，都可以係一種耀眼咯。第一個係香港嘅呢一個獎項，獎項嚟嘅，所以最耀眼。我會繼續努力啦。其實呢日仲係 ACE 演藝模特大賽，唐安琪就同 Miko 王傑琪齊亮相，佢哋仲分享偶遇周潤發嘅經過啊！都好開心啦，就覺得可以有咁多嘅朋友嚟參加呢個盛會啦，咁樣咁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繼續以後都投票所有關於香港最受歡迎、最耀眼嘅藝人啦。今日好開心啦，除咗因為呢個盛會之外咧，即係你兩個啱啱咧撞到發哥喎。嗰日因為我哋大家一齊食飯咁樣，咁就傾一啲健康嘅心得啦，咁咁啊食完飯之後咧，咁就喺個 lift 度咧開咗第二層樓，突然之間又話發哥啊，我哋話講大話啦。
咁點知原來真係喎，咁我哋就喺樓下咧，大家好似小粉絲咁樣喺度等啦。好開心，係第一次，因為我佢喊啊，係我真係我心情好激動，真係好激動啦。跟住拍完相之後咧，我有15秒係完全講唔到嘢。